離深圳翻新站行一轉，唔知會唔會轉運呢？距離地鐵站幾分鐘就有一個唔錯嘅室內街市。好靚啊！燒雞啊，幾錢啊呢啲？45蚊。斤啊係嘛？定係一隻啊？一隻。喺街市附近，俾我哋揾到呢間寶藏小店。我有肉汁喎。今日喺度行超市，又有新嘅發現。呢碟牛雜新鮮原味，性價比高。臨走之前，俾我哋意外遇到呢間幾好行嘅商場。呢度都有唔少特色食肆，係我哋之前未遇過。上嚟除咗夾公仔之外，玩下彈珠其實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大家好，又係我陳仔1號啊！今日由深圳灣出發，準備去翻新站。喺深圳地鐵搭13號線去流仙洞站，再換乘5號線搭4個站就到啦。好多人介紹呢個站都係介紹佢嘅翻新夜市，不過今日就同大家日頭嚟行下，睇下有咩行，有咩食。而家嗰邊係天虹。喺 A 出口行出嚟就見到天虹商場。嚟之前都喺網上揾過資料，對面都有唔少出名嘅街坊食肆。不過而家我哋先行呢邊，一陣先過對面行。有睇開呢個頻道嘅觀眾都知道，陳仔係最中意行街市，所以而家我哋就行去附近嘅街市。喺地圖望過，我哋嚟緊要去嘅街市，由地鐵站行過去，大概都係10分鐘之內就可以到啦。沿路行過去，兩邊都係住宅，而住宅下邊就有好多呢啲街坊食店。喺呢啲住宅區入邊，通常都有啲不為人知嘅寶藏小店，睇下陣間我哋揾唔揾到。行到呢個位，見到有間鋪頭賣杭州小籠包。原本我都諗住直行直過，點知經過嘅時候聞到陣陣嘅包香，所以陳仔忍唔住走過嚟睇下。大家睇下啲蒸汽幾犀利。喺呢一刻，陳仔有個初步打算，就係一陣行完街市，9成都過嚟食早餐。又向前行多一陣，又見到另一間都係賣杭州小籠包，不過呢間似冇乜人幫襯。跟住就見到我哋今日要行嘅街市新樂綜合市場。喺呢個街市對出呢條路，睇嚟都有好多食店。有唔少人都話揾一個地方嘅美食，先要行下佢哋當地嘅街市，因為街市嘅周圍往往佈滿好多食肆。講返呢個新樂綜合市場，喺門口呢個位望入去，睇嚟都唔細。不過呢度最吸引我嘅就係側邊嘅一排燒臘鋪頭。睇呢啲燒臘嘅外貌都好似好啱香港人嘅口味。啲滷水睇落都唔錯，而且仲有唔少款式。好靚啊！燒雞啊，幾錢啊呢啲？45蚊。斤啊係嘛？定係一隻啊？一隻。啱啱嗰隻燒雞睇落都幾吸引，跟住呢檔啲燒臘睇個樣都好靚仔。不過呢度啲菜檔就冇乜標價，所以一時之間好難評估呢度買啲嘢抵唔抵。行到呢個位置，發覺呢個街市原來仲有另一橛。左邊呢度似係主要賣海鮮嘅。我哋又一齊行下，睇下呢度有啲咩海鮮賣。呢度啲線睇落都幾生猛咁。呢度魚、蝦、蟹、鮑魚，各類海鮮都有。不過又係嗰句，冇價錢真係令我冇乜買嘢嘅意欲。呢檔賣肉就幾好啦。起碼佢會寫吊籠同雪花牛係80蚊斤，黑羊排就60蚊斤，價錢標得清楚，買嘅人先至可以評估到個價錢合唔合理，啱唔啱自己。行完街市，再喺附近揾返一間出名嘅街坊小店。前面呢間未啊，早啊，最平15蚊啊，15、18。
呢間招記煲仔飯好受街坊歡迎，喺大眾點評嘅評分去到4分咁高。可惜我哋今日太早嚟，佢啱啱先開，暫時未有得食住。喺招記嘅斜對面有間甜品鋪，就咁齋睇相，啲甜品都幾吸引咁。後來喺大眾點評查返，呢間鋪頭竟然有4.1分咁高，啲甜品都係15、6蚊一碗，真係街坊價。另外呢間賣腸粉同粉麵嘅鋪頭，睇個格局都唔錯，應該都係附近嘅街坊食堂之一。行到呢個位，我哋都係決定返去幫襯之前行過嗰間杭州小籠包。喺入去食之前，見到個價錢牌寫鮮肉小籠包係6蚊人仔。由於唔肯定呢個價錢係咪只一個，所以我哋問一問老闆。結果佢答我哋呢個價係一籠價。跟住我哋就點咗一籠試下。大新鮮熱辣，啱啱整完。OK 喎，呢個呢個肉包有冇紙啊？幾多個呢度？2、4、6、7個有。真係估唔到一籠竟然有7個小籠包咁多，而且呢一籠都只係6蚊人仔。我有肉汁喎，同埋佢啲包都幾好味喎，好似啲滷麵咁。唔使點嘢喺度。係啊。同埋我見佢仲喺度整啊嘛。呢個鏡頭就證明佢啲包係用滷麵嚟猜。我哋坐喺度食嘅時候，不斷見到街坊過嚟幫襯。後尾見到有個客竟然將啲辣椒醬係咁加落啲小籠包度，我諗呢度啲辣椒油應該有返咁上下。其實呢間鋪頭都有其他嘢食，不過我見到最多人食嘅都係小籠包。如果下次再嚟返新站呢間鋪頭，我一定會再幫襯。食完早餐之後，我哋行去天虹商場嗰度過下冷河，因為呢排天氣真係有啲熱。商場嘅2樓就係天虹超市。盒馬唔係呢隻嚟嘅。但我見佢啲又好似靚啲喎，啲都計稱重嘅19.6啊，嗰個係1公斤咁解，唔係1盒。呢個都係9度。係咩？係嘛？唔係，呢個咩玲瓏番茄啊嘛，係嘛？啊唔係喎，呢個叫海沙金皇后番茄。呢個玲瓏先係啊嘛，呢個係正話嗰個唔知咩沙漠玲瓏。哇！啲名改到咁特別嘅真係。呢度就唔係好辣，因為買過咁啊有啲信心。如果辣咧，辣就食唔得到啊！辣咧你其實佢都幾香啊，當青椒咁食咯。炒咗炒腐乳，好食㗎。係啊，一個9毫9。買兩隻都係4蚊。呢包番薯葉真係又嫩又好味。呢度都有啲生果賣到尾，打折特價出售。其實只要佢哋狀況良好，呢啲生果買返去打汁飲，其實都唔錯。我哋亦都買咗1盒番石榴返去打汁嚟飲。喺呢個角度睇，呢間超市都唔細㗎。後嚟我哋見到呢度嘅黃豆特別大粒，所以買咗半斤返去試下。都好大粒，同粒花生比都唔使好多。另外我哋發現呢度嘅電子磅真係好先進，只要你將啲黃豆放上去，佢個磅就識得自動變形，仲彈個價錢出嚟俾你選擇。原來大白兔糖連雪糕都出賣，真係估唔到。今日我又試下呢隻牌子嘅另一款涼果。行到去熟食區，竟然見到有鐵板炒麵。即係做樣加做樣計咯。給你蓋一下。
好似啱啱見到嘅雞蛋黑椒豬扒炒河，都只係賣18蚊人仔，咁樣即場現炒俾你，又幾有風味。行過少少，仲見到有人即場炸油炸鬼添。有啊，所有嘅炸嘢都有。如果大家嚟返新站，想即刻嚟天虹商場，可以喺 B 出口嗰度出。一上到地面，已經見到商場嘅入口。入口嘅旁邊仲有一間好似唔錯嘅糖水鋪。另外行前少少就有一間賣意式西餐嘅鋪頭。睇返個餐牌，入邊買啲嘢似係進化版嘅薩莉亞。呢啲餐同 Pepper Lunch 好似，不過價錢就相宜好多。而家我哋就喺地圖上邊呢個位置，跟住我哋就去揾一間好受街坊歡迎嘅小店。呢一間就叫做苗拿小吃。個定位呢，就應該喺大概嗰個位嘅。喺行過去嘅途中，我哋又見到另一間幾受街坊歡迎嘅鋪頭。我哋嚟到嘅時候差唔多12點，但係入邊已經坐滿晒人。喺行過去苗拿小吃嘅途中，我發覺周圍都係一啲做工程嘅鋪頭，所以喺呢一度食嘅需求亦都好大。我見周圍都開咗好多唔同類型嘅食肆，我諗喺呢度做嘢嘅人都會幾開心，因為真係有好多不同嘅食物選擇。不經不覺又好似行咗去一個露天嘅市場，而我哋要揾嘅苗拿小吃正正就喺市場入邊，就喺前面呢一間啦。係啊，唔知係咪朝頭早先多嘢咧？其實呢間鋪頭並唔係收市，睇返大眾點評啲資料，原來佢開下晝1點半，所以我哋12點半嚟到，其實係早咗。喺大眾點評上邊，呢間鋪頭去到4點3分。見啲食客嘅評語，睇嚟大部分嘅炸嘢都幾好味。咁食唔到呢間街坊店之後，我哋立即轉移陣地去附近一間鋪頭食牛雜。如果你問陳仔點解識嚟呢度食牛雜，答案就係全靠精靈嘅陳媽媽。呢間鋪頭都係佢喺網上揾到。呢間食牛雜嘅鋪頭喺大眾點評都幾高分，不過網民嘅評價都幾兩極，所以今日特登過嚟試下。喺呢度點菜可以逐個部位逐串點，另外你亦都可以講個金額，例如30蚊混剪牛腩牛雜，你邊樣想食多啲食少啲，甚至有啲部位完全唔要，你事先同店員講，佢就可以幫你發版。冇錯，唔該。陳仔今日就點咗牛腩牛雜雙人餐。冇幾耐，我哋碟牛腩牛雜就到咗啦。一上到台，見到呢碟牛雜牛腩都幾大碟。佢話可以用個豆湯嗰間。另一碟我哋就揀咗通菜同豬紅。廢咯，有啲係，呢啲係廢咯。嗰啲腸啊，毛肚，毛肚啊，佢仲係我見佢有剪呢啲咯，又有一啲啦。係啊，真係每樣一啲。呢啲係草肚嚟嘅，草肚，唔係嗰隻。毛肚係咪呢個啊？呢啲係咪白肉？呢啲係柏葉咯。我試下豬紅先，我見個豬紅好似個樣好肉喎，都滑喎。試下呢啲。應該係新鮮嗰啲雜。嗰啲河粉做。啲河粉好食啊！好薄喎，好滑。佢有飯。可以配飯㗎。係啊，夏天有啲湯水食好啲。
哇！啲菜都幾多。佢可以逐串嗌嘅，嗰啲菜都好嫩，可以逐串嗌。可以逐串嗌啊！佢上面我寫住1串幾多錢咯，5蚊1串。試下啲味，試下拍葉。0108，不对吗？好，对的。拍葉都好脆，咬得落。是0108，還是你跑錯地方了？換做講牛腩牛雜。其實咧係食牛嗰啲原味咧係幾好，好似冇食到牛。呢個係咪沙茶啊？好辣醬辣嘛？辣到，不過點咗好開喎。等一下，我幫你問一下。佢啲牛咧，牛腩啊，內臟都新鮮，係有嗰個本身嘅味。呢個係咩嚟？呢個咪牛脷嘅呢個，好似牛脷咁啊！你幫我自己打電話係喎，啊牛脷好食喎，唔錯喎，好少食牛雜食到牛脷喎，竟然有牛脷喎！呢個係咪都係胃嚟㗎嘛？都係有好多啊，慢慢食。2碗粉，呢個加呢個OK 喎都。係啊。我以為蘿蔔原來根嚟嘅呢啲，根嚟好似啫喱咁啊，係咪啊？哇！咁佢真係抵喎，可能要去鮮蘿蔔，原來佢都係根嚟喎，即係成碟都係雜嚟嘅。係啊。今日呢間鋪頭就喺造廈村牌坊隔離。如果搭地鐵過嚟，喺靈芝站落行過嚟就比較近啲，估計行10分鐘左右就到。由於呢個位置比較近靈芝站，另外亦都知道靈芝站隔離係大悅城，所以決定搭地鐵回程之前先去大悅城行下。行咗入造廈村之後，發覺呢度都係城中村。而城中村其實係好受打工仔歡迎，好多人都中意喺度住。咁由於打工仔一日到黑都要出去揾食，冇時間煮嘢食，所以呢度特別多食店。所以大家如果行咗過嚟唔中意食牛雜嘅話，其實呢度都有好多其他嘅選擇。原來呢度都有陳記燒鵝，不過唔知同香港嗰間陳記有冇關係呢？打工仔返工成日捱夜，放工嘅時候可以喺度買杯涼茶飲，又幾好噃。唔經唔覺，我哋又見到大悅城啦，就係前邊呢座高樓大廈。其實住喺造廈村都幾好，只係幾分鐘路程就可以嚟到呢啲咁新嘅商場。呢度都有個牌顯示靈芝站就喺前邊。其實大悅城同一方天地都有啲類似，商場面積都係好大，而且分好多個區。我覺得呢類嘅商場好適合一家大細夏天嘅時候過嚟行，因為呢度第一係室內有冷氣，而且商場面積好大，包羅萬有。好適合大家一日到黑過嚟消磨。行行下，我哋就嚟咗 food court。呢度嘅 food court 叫做大悅食集，我哋一齊入去睇下。呢個 food court 比我想象中大。而且食肆嘅種類亦都好多元化，好似呢間賣罐罐米線嘅，我喺其他商場都冇見過。
睇下佢裝米線嘅器皿都幾有特色。雖然已經過咗飯點，但仍然有唔少人幫襯。專門賣鍋包肉嘅鋪頭喺深圳啊，真係比較少見。咁行大商場一定唔少得有超市，呢度嘅超市就係盒馬啦。陳仔循例都入去行咗一圈，呢間超市都唔細㗎。行到呢個位置，發覺呢間彈珠鋪都幾多人幫襯。你見入邊唔止有細路，仲有好多大人添。如果中意我今日呢條片，俾個 like 我，或者訂閱我嘅頻道，撳埋個鐘仔，下次出新片就第一時間通知你。拜拜。